你等待前往熱線嘅朋友，佢喺個台係啱嘅。喂，佢冇人喺度，冇可能有人喺度啦。而家喺度你死㗎啦。咁我咪問你咧，即係正常咧就喺另外一個位出現嘅，香港呢邊嘅，係咩位我唔記得，就係大環。嗱，我想呢度大家冷靜下先。拎住嗰張相，影到張相俾我哋，有個簡單介紹，同埋係有個定價，或者係咁，多數都係3日，最後嗰15分鐘啲人就係咁湧嚟嘅啫。問題嘅 Very 係喺呢件事入邊發生嘅，係喺呢個二攞出嚟拍賣，嗱，所以咧而家咧就係T 恤係即晚收晒。唔係 Very good try， 如果唔提出就唔會諗咁細嘅。咁我哋淨係集中係唔生一嚿咁嘅嘢啦，係咪啊？意思係淨係由 UNICEF 嘅經驗嚟講咧，就唔係整低晒啲 logistic 啲程序。OK。因為邊個嗰日都講㗎，David 講就我哋嘅 expert 話賣得嘅多數係啲細眉細眼嘅嘢嘅，即係唔會好貴嘅，所以佢翻嚟嘅錢就唔多。但係而家以我哋唔知有幾多小時去計咧，6000泰幣嘅嗰啲。呢着嘅就得個幾係有孖嘅。有一個就係全部嘅 artist 都簽。哦，呢件貴話貴嘢啦。唔係可以做10件，咩唔知即係有個呢個程數20件嗰啲，一個係等待前往熱線嘅朋友，佢喺個台係啱嘅。喂，不如你試下同我擺落去低呢個。